Hello， 孫柏文。大家好。喂，你嘅商品價格咧，琴晚咧真係咧，好似經歷呢個洗倉咁樣啊嚇，俾人哋一夾就夾低咗成6-7%喎。其實基本上即係早幾個月咧，都係股票越差咧，啲商品越好嘅，商品就變咗呢個避風塘。咁啊，可能吸引咗好多散戶入去啦。咁我諗大鱷而家喺度，即係 list 嘅 theory 就係話大鱷而家喺度洗緊倉㗎啦。就係咁斬落嚟，咁喺斬晒啲頂唔順嘅人，或者做咗孖展嘅人。咁啊，如果你睇翻即係我特別想睇一睇中石油咧，其實睇翻佢啲業績咧，係咪即係佢冇 production 增加咧？其實呢個2004年開始都知㗎啦，呢個一早就知㗎啦，呢個咁佢即係維持到佢嘅產量兼夾。佢發現到嘅新石油可以補充翻佢以前嘅存量咧，其實已經係地先借地咁。啲人買中石油純粹係因為佢可以油價買佢油價升嘅啫。只不過而家我諗佢下游補貼嗰個實在太厲害，你睇佢嗰個 top line revenue 即係升咗好多嘅喎。不過咧 profit 真係冇乜點升過，因為呢個係非常之失望咯。咁即係你話佢平咧，即係比起佢以前真係即係仲係一個中國概念石油公司嘅時候咧，就係貴好多添啊！即係嗰陣時嘅 P/E 可能7啊8啊，都已經係好樂觀嘅，大家已經咁而家10幾咁，如果你話縮翻落去10嘅話，真係我諗冇得9蚊啊8蚊都可能會見啊，所以大家要小心中石油呢隻，即係勢係絕對唔靚啊！呢個係雖然大家力唱淡我隻愛股啊，但係我仍然係覺得咧，即係喺8蚊至9蚊中間咧，其實咧大家咧就完全係吸納無妨，因為我其實就唔係話單獨睇好呢個股票，而係咧其實整體上咧。佢哋咧都已經翻去之前即係817之前個位咁滯啦。咁你話呢個唔合理嘅水平已經即係 eliminate 咗，即係已經消除咗。即係嗰陣時嘅直通車所謂嘅概念，其實應該都即係消耗殆盡啦。而家應該都冇一隻股票係當中個股價係包含到即係嗰個因素㗎啦。咁你睇翻，如果係咁嘅話咧，我相信咧，即係之後如果股市好翻咧，佢都係隨住股市上升嘅，即係其中一員。唔係我最擔心呢樣嘢，即係大家都知道857，你話如果即係政府唔逼佢補貼，係嘛？唔搞佢啲暴利稅嘅話咧，即係佢呢個如果用馬匹嚟比呢一馬咧，大把喺手嘅。不過問題係跑唔得盡啊，因為佢盈利俾下滲少少俾你 profit growth。不過咧就永遠都係我哋賺錢賺咁多，不如補貼下啦，做下呢個嘅國家嘅政策啦。咁所以搞到即係根本就係啲股東受害，即係我自己我都戥你慘啊 Teresa。我冇咋，你唔使戥我慘㗎你。即係呢隻嘢盈利冇理由唔叭叭聲升嘅，不過佢連即係而家最慘一樣嘢就係佢連油價上升都受惠唔到佢嘅盈利個時候咧，即係對於佢嘅前景嚟講真係會嚇死人㗎，即係啲人係唔樂觀啊。所以其實咧，琴日咧，我見油價跌翻落嚟咧，我係覺得咧對中石油係好嘅，因為根本咧即係佢煉油嗰方面咧，即係基本上煉一桶係蝕一桶啊嘛，而家咁跌翻落嚟，根本如果穿翻100蚊嘅話咧，其實對中石油嚟講咧就可以係變咗係平衡翻啲，咁反而對中海油可能冇咁有利，咁所以你話3隻油股當中咧，中石化咧好多人今日都話叫撈底啊，咁因為咧嗱佢一來得到補貼啦，二來咧油價回落咧，即係其實佢對佢嘅即係盈利方面又會做好啦，咁大家都會睇啦，3隻油股當中究竟會唔會中石化可以跑出咧？即係阿 Edmond 或者係 Matthew 我都可以講下喎。Edmond 先啦。或者我未講之前講中石油，我諗中石油如果再要升咧，其中一樣可能又係講即係買到啲嘢咁樣啦。再發掘油田，我諗呢個消息未必咁快會令到佢再有一個大嘅舉動。我覺得係再買到人哋啲嘢咧，咁就係會係對個股價有一個支持。咁我諗如果你話即係3隻油股裡面咧。其實正式嚟講，應該油股我覺得反而越細越要買啦，就係883咯。咁今次883點解跌得咁急咧？我覺得咧就係市場嘅情緒係居多嘅。你睇翻其實883不論管理啊，或者係佢嗰個即係嗰個業務嘅性質咧，其實佢只係純粹係即係賺嗰個買賣嗰個差價啫。佢有風險就唔係咁大嘅，只要油價升，佢就一路咁賺錢。咁急跌嘅時候咧，反而如果你搏翻急升咧，我反而係883咧。呢隻股份咧就係一個可以做一個短炒咯，咁就係對油價對佢嚟講亦都應該敏感度相對高啲，咁所以你話如果3隻對油價敏感度或者係以一個即係油價對有着唔着數咧，我覺得始終都係883係好玩啲嘅。Matthew 咧？咁我自己都係比較睇好上游嘅業務啦，咁即係中石油相對嚟講都仲係幾失望啦，咁當然個業績，咁883啦，當然即係會係對油價嚟講比較敏感啲嘅。另外就我都想提一提孫柏文隻愛股隻中油香港啦，咁其實
今日都幾硬淨啊，都企喺即係3個6嗰度，都係跌一仙。咁啊，其實琴日就即係有啲小道消息啦，即係啲花邊新聞咧，就係因為佢自己本身即係個董事長咧，就以即係中石油嘅副總裁嘅身份咧，就出席咗個股東會啊。咁所以即係有啲揣測就可能中油香港可能會即係短期內併入去中石油入邊啦。咁啊，我諗呢個就係限制咗個股價個跌幅個因素咯。咁唔知孫柏文就係咁睇好中油香港咧？唔敢寄望，不過如果真係真嘅話，就希望佢喺我目標價8蚊嗰度作價去收購。1倍係嘛？呢隻今日隻中油香港都係弱㗎，都係落個33先搞翻上嚟，咁啊等佢開業績㗎啦。不過希望佢受惠於油價升嘅嗰個因素比中石油大啊。咁啊呢個我唯一希望嚟嘅啫。咁啊好啦，即係我一個小女子就力抗3位專家啦。咁啊希望咧就未來咧就拭目以待啦。大家睇下會唔會係究竟邊隻跑